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大灣區阿 Ben。喺大灣區賣咗8年樓，見過樓市癲升，亦頂過市道寒冬。點解而家得20% 樓盤跑贏大市呢？揀啱區域，睇準稀缺性，跟啱人非常重要。美聯物業紮根香港50年，中國內地第一站就落腳大灣區。我用實戰經驗話你知。喺危機揾價值先係真本事。作為美聯中國區嘅一份子，我嘅優勢有3點。第一，背靠香港美聯萬億資源庫，獨家拎到中山、珠海等區域嘅價值窪地筍盤，用數據對抗波動，每週出一份大灣區抗跌紅本榜，幫客避開30% 嘅泡沫資產。講真話，踩真盤。下個禮拜開始，我會帶你哋實地拆解售樓處唔敢講嘅秘密。例如中山某盤話臨深，其實揸車要成粒鐘。與其喺淡市靠撞彩，不如跟住港資老行尊嘅買樓邏輯走。撳個關注啦，下周探盤片教你用香港投資思維執大灣區平貨。記住啊，買錯一間屋10年都白做。美聯物業阿 Ben 專治買樓焦慮，買樓記得揾我啦。